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QQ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同樂生周末嘅一日。最近樂生都比較忙，成日都要 OT，佢話自己成日都覺得好失眠，咁所以一早起身呢，我就嚟廚房煲湯啦。今日要煲嘅呢係五子無桃冬瓜豬骨湯，嘻嘻。呢個靚湯呢係喺靚湯頻道學翻嚟嘅，諗住 share 俾大家。煲完湯之後，我哋決定去銅鑼灣行下，因為知道最近 M 喺銅鑼灣開咗一間快線店，啱好一直都有一頂帽想去試下，咁就趁住呢個機會去店度試下啦。係好似係瘦咗啲喎，耶！行下，竟然見到一個街頭嘅畫家，哇！佢畫得真係好靚啊！哦，原來佢畫嘅係呢個位置。呢度所有嘅產品呢，都係跟住顏色嘅分類去做 display 嘅。咁最近呢，我就好鍾意藍色。中意邊隻啊？試下，睇下我面。藍色呢，真係好有夏天嘅感覺。咁買完嘢嘅時候呢，我就想推薦大家埋單嘅時候可以攞多一個袋啦，因為呢個收縮袋真係可以循環去用翻，好方便。行到攰攰地呢，咁就喺附近揾碗麵食下，順便再嚟多杯凍奶茶啦，真係好正㗎！食完麵之後呢，樂生話想去皇室堡睇睇玩具，咁呢度呢，真係好多間玩具鋪嘅。竟然仲俾我見到阿童木，我記得我細個嗰陣時讀小學嘅時候有個咁樣嘅 IP 手袋，哇！真係 Oh my god！ HiBaby 嘅手機，喂，啱啱好喎，呢個唔掛頸繩就咁掛佢，啱唔啱先？OK。跟住個日落一齊搭巴士返屋企啦。呢個就係我哋週末好簡單嘅一日，希望大家睇得開心。好啦，我哋下期視頻再見啦，拜拜。